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好味道，Maze Delicious 嘅頻道。今次去咗一間連鎖日式店，食咗一個29蚊嘅日式牛肉飯早餐。想食平啲，而又想食得飽嘅呢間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！首先搭地鐵去到灣仔，喺 A3 出口，一出到地面，過去對面馬路，然後向左行幾個鋪位之後，就見到呢間日式店啦。呢間日式店鋪喺全香港九龍新界都有20幾間分店。我嗰日10點零鐘去到，入面都坐滿晒人啊，而出面都有人喺度排緊隊啊。估唔到呢間日式店鋪平日都咁多人嚟食早餐喎。咁我當然要去試一下啦。呢度嘅早餐唔係牛肉飯，就係烤三文魚或者烤淨魚。烤三文魚嘅套餐就32蚊，如果轉烤淨魚就加3蚊。呢度嘅套餐係連埋麵豉湯，冇飲品嘅。如果加飲品嘅話，抹茶就8蚊，可樂就10蚊。咁我今次就揀咗呢一個29蚊嘅牛肉溫泉蛋拌飯早餐。佢呢個套餐就有一碗飯，有一碗牛肉，有一個麵豉湯、葉菜、溫泉蛋，仲有豉油。講真，唔知點解我覺得賣相唔係話好吸引。朝頭早食飯就會飽肚啲咯。呢啲麵豉湯似係落粉溝出嚟咁樣，睇片都見到其實唔係好熱，放多一陣仲好似凝埋添。麵豉湯喺日式嘅店鋪係好常見，呢個湯就係普通麵豉湯味，入面有幾片昆布。我個人就唔係幾中意飲呢啲湯啦。呢個就係葉菜啦。係咁依有一細碟，有幾嚿咁啦，味道鹹鹹地、酸酸地咁啦。咁講返個主食牛肉飯先啦，啲牛肉都有幾片左右，然後有啲洋蔥。牛肉嘅份量唔算多，如果想食多啲牛肉嘅話，就應該要嗌牛肉飯。呢一個套餐嘅牛肉就真係得幾片，可以話係牛肉多過飯。如果淨係牛肉撈飯嘅話，就可能唔係幾夠餸啦。至於個飯嘅話，份量都唔算少，大概有1碗，都食得飽肚。呢啲飯應該係珍珠米，好多日式店鋪都係用呢啲飯。我覺得佢呢個飯比啲兩餸店飯嘅飯更加好食。好多兩餸店飯入面嘅飯都係煲定放喺度，到客人要嘅時候先至俾佢，所以啲飯好多時候都係比較硬同埋唔新鮮。但係呢間日式店鋪嘅飯呢，就軟腍腍啲啦，而且真係好食啲。雖然啲牛肉就比較少，但係有隻溫泉蛋就真係好好多啦。將佢撈落啲飯度都容易食晒啲飯，即刻成碗飯嘅味道都提升咗啊！講真，我覺得呢個餐最好食嘅係隻溫泉蛋同啲飯，啲牛肉嘅味道都唔錯，撈埋啲汁落啲飯度都唔差，但係份量真係比較少，而且啲嘢食唔係話好熱，比較暖。但係29蚊嚟講都係抵食嘅。但係我個人就比較中意食湯粉嘅早餐，多過食呢啲飯啊。但係耐唔耐嚟食一碗呢啲日式牛肉飯都唔錯啦。而且嗌完個餐之後都好快送嚟，都幾快手。如果趕時間返工嘅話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，或者想得到更加多抵飲抵食、好玩好食，甚至乎中伏嘅資訊，歡迎你留言、讚好、分享開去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。多謝各位支持。